大家好啊，我係 Andy 叔，粟米嘅叔。咁今集咧就會同大家繼續分享下龍蝦 OpenCrawl 呢個軟件嘅。咁但係我哋今次咧就唔係教大家點安啦，因為我哋上條片咧就已經講佢點安裝啦。咁而我哋今次咧就係 focus 喺點樣係免費唔使錢咁樣去用呢個龍蝦嘅軟件嘅。咁可能你就會問啦，哇，龍蝦要俾錢嘅咩？佢唔係 open source 嚟嘅咩？咁你就錯啦。嗱，原因就係因為咧，我哋用龍蝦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去接駁一個 AI model 去做一個智能嘅一個回應咁樣嘅。咁我哋好多時咧都會貪方便啦，就會順手話，咁我哋既然係咁，我就喺 OpenAI 度開個 API 啦，或者我喺 Gemini 度開個 API 啦，咁你就有問題啦。點解咧？原來龍蝦呢個軟件咧，佢對於 token 嗰個處理咧，就我覺得好浪費嘅。你只要問佢少少嘢啫。可能你問佢，我諗10條廿條問題啦，佢就已經消耗咗你大量嘅 token，從而家咧你就要俾一啲錢㗎啦。如果你揀嗰個 AI model 咧係比較貴嘅話咧，哇！你係完全喺度燒錢嘅。咁我相信咧好多朋友就係咧，如果你玩開龍蝦曾經試過用 API key 嘅話咧，哇！我啲 credit 好快就用晒。咁呢個咧就係龍蝦要再處理嘅問題啦。咁但係點都好啦，如果我哋能夠喺自己部機度安裝一個免費嘅open source 嘅 AI model。咦，咁咪可以解決到好大嘅問題，係咪啊？即係例如我哋喺龍蝦問嘢嘅時候，其實佢就唔係透過 API 去問呢個 AI model，唔使收錢嘅，佢直接咧就係走去問我哋本機自己一個 open source 嘅 AI model，咁咪可以免費咯。嗱，咁我喺上條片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咧點樣喺自己部機度咧安裝一個免費嘅 AI model 嘅方法嘅。咁如果大家都唔係咁清楚點樣安裝呢個免費嘅 AI model，嗱，其實咧係包括咗 ChatGPT 嘅嚇。咁如果你唔識點安嘅話咧，就麻煩睇翻上一條片，我就有一個詳細嘅介紹啦。嗱，咁我哋呢條片咧就係主要針對玩龍蝦嘅朋友，佢亦都想安裝一個免費嘅 AI model，點樣做咧？嗱，咁首先咧，我就當大家啦嚇已經安裝咗龍蝦呢個軟件㗎啦。咁我就先嚟到龍蝦嘅其中一個位啦，叫 Agents 啦。嗱，呢個情況底下咧，你就會發現咗咧，你個 primary model 即係你原生嗰個 AI model 咧，就係屬於一啲要俾錢嘅 AI model 嘅。嗱，咁我就自己咧就暫時就 mark 咗 OpenAI 嘅 ChatGPT 4o 啦。咁呢啲就係需要俾錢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就諗啦，點先可以連結到我自己本機嘅一個 AI model 係唔需要俾錢嘅咧？咁我哋就要安裝個叫做 Ollama 嘅軟件嘅。咁 Ollama 呢個軟件咧，如果大家唔識裝嘅話咧，都係睇翻我哋呢一條片啦。咁我就會教大家點樣安裝啊。咁其實好簡單。好啦，咁你安裝完之後咧，我哋就會睇 document 啦。原來咧 Ollama 咧同龍蝦咧係有一個整合嘅方案嘅。咁其實好簡單。例如我哋撳呢度啦，你就會見到話原來咧Ollama咧係可以連結龍蝦 OpenCrawl 呢個軟件嘅。咁點做咧？係咪？即係我點樣連結咧？原來咧就係有一個好簡單嘅指令嘅。你只要喺個 terminal 度打 Ollama launch OpenCrawl，咁你就 OK 嘅咯。嗱，咁我而家就 copy 去試下啦。嗱，咁首先我哋就開一個 terminal 出嚟先，開個 new tab 先，係啦，大隻少少啊。好啦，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將段嘢咧抄落去啦。嗱，咁佢嘅大概嘅意思就係話咧，我哋用 Ollama 嘅其中一個功能叫做 launch。咁呢個 launch 咧就係 launch OpenCrawl 呢個軟件。咁佢就會直接咧就會做一個對接㗎啦。咁我打落去，係啦，咁你見到有反應啦。佢而家就同你講咧，龍蝦咧就已經係對接咗 Ollama 呢個軟件㗎啦。咁而 Ollama 呢個軟件咧又係用緊 ChatGPT OSS 呢個 model 嘅一個 API 咯。好啦，咁而家就試下咯。咁整完之後點做咧？咁我就試下咯。咁好簡單啫，你翻返去龍蝦度，然之後咧就做個 reload 先啦。好啦，咁你就會見到咧，我原來咧就已經係連結咗 Ollama 呢個軟件㗎啦。裏邊咧，我就用 Ollama 呢個軟件啦，去控制一啲本地嘅 AI model 啦。咁而我揀嘅 AI model 咧就係 GPT OSS 由 OpenAI 出嘅。咁佢個級數就20B，咁啊比較輕量級嘅。咁而家我試一試咯。係，咁例如我問啲嘢啦嚇，例如話例如我問你 Who are you 啊嘛，你係咩 ？Who are you？咁而家佢呢個回答咧就係直接喺呢個本機度問 AI model 嘅。嗱，咁而家咪 OK 咗咯。你而家咧就係接近一個本機嘅 AI model 啦。咁你個錢咧就慳翻好多啦。好啦，咁之後有朋友就問啦，
咁其實我就未必一定係淨係駁呢個 OSS 㗎。咁其實 Ollama 都支援好多唔同嘅 AI model 嘅。咁我點做咧？原來咧下邊仲有一個呢個方案嘅。你又喺後邊咧就加兩劃，然之後打個 config，咁佢咧就會俾你揀嘅。嗱，咁我打落去係啦，咁佢就會 detect 到咧究竟你 Ollama 咧曾經安裝過啲咩 model 嘅，佢就可以俾你揀。例如話我想用呢個通義千問啦，都得嘅喎。例如話我想用通義千問啦，或者用 GLM 啦，或者用月之暗面啦，都係可以嘅。嗱，咁呢個咧，如果佢發現咗你未安裝嘅話咧，你就可以自己再安裝嘅。係啦，咁啊呢個睇翻你自己 CPU，睇翻你個 GPU 啦，同埋睇翻你嘅 hard disk 位而定啦。好啦，咁如果大家都想知道更加多 AI 代理嘅嘢咧，咁都不妨 like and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第時有新片嘅時候咧，都會通知大家嘅。好啦，咁呢條片咧就係咁多先，拜拜。